手的一片是某某出生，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。頭一吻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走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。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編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老豆，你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點啊？老豆，陸運會回條出咗啦。嚇？唔係啱啱講冇幾耐嘅啫咩？嗰個係水運會嚟㗎。嚇？呢日？你又話會嚟睇我跑100米斷爆嘅。乜我有講過咩？上次啊，龍仔水運會嗰陣，你去唔到睇我哋嘅未來菲比斯4式接力賽，你話下次陸運會一定會嚟補我哋呢位未來閃電寶弟嘅場㗎。即係咁啊，龍仔，其實老豆嗰日要開工啊 ，sorry 啊。不如咁啊，嗰日完咗運動會之後，老豆請你食 pizza 補數啊，好冇？上次我生日你話過會帶我去主題公園，你有冇去到？今次你應承咗我嚟陸運會又唔嚟，你真係衰人嚟㗎！喂，龍仔，我咪同你講過唔可以咁鬧老豆㗎啦。衰人衰人衰人，宇宙最衰嘅就係你，我以後都唔會再信你㗎啦！啊！聽講今朝有人激嬲我契仔喎。咁有冇人話俾你知啊？你個契仔激親個老豆啊？哇！仲有火啊！睇嚟今朝嘅戰況都好激烈。你未結過婚生個仔啊？你講嘢梗係講得風騷啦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但係你有小朋友，你就知道，唔單止咧養大個小朋友需要400萬 cash 咁簡單啊，仲要每日可能至少使400萬個細胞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喂？啊？哦，你係龍仔咩事啊？係啊，我係爸爸。咩話？啊！阿龍仔冚住個頭啊！嚇咩事啊？點解會咁？哦，送咗嚟呢個醫院啊！我喺度，我喺度，我喺度。得，我落嚟急醫生睇佢啊！阿龍仔冚住咗個頭。你落去啦，行啦！死啊！Miss Lee，我係呂少龍嘅爸爸，係啦，我個仔點樣啊？佢冇事啊嘛？呂少龍個頭撞咗落去牆嗰度流血，好在傷口唔大，而家入邊縫緊針啊！冇嘢係嘛？喂，龍仔，你點啊？你睇醫生，佢冇嘢啊嘛？女士，你放心，我已經幫你連咗3針，表面上睇冇乜問題。嚇，連咗3針？龍仔，個傷口痛唔痛啊？個頭仲有冇暈啊？嚇？我而家冇咁痛啦。冇事就好啦，嚇死你老豆啊！翻學還翻學啊！呢個翻學都冚住個頭，都有咁論盡嘅你嚇？做乜嘢啊？做乜講唔出啊？你咪同我仔打交係嘛？我冇啊。喂，慢慢問清楚先啊！呂生啊，件事係咁㗎，我哋今朝收陸運會回條嗰陣時，有個同學仔知道你唔會出席啦，於是話呂少龍係孤兒仔，咁佢好嬲啊，跟住同啲同學咧推撞，跟住就撞到個頭落去牆角嗰度流血咯。係咪咧？話咗你啦，又衰咗啦。小朋友係要俾啲耐性㗎啦。由於佢有好短暫嘅時候暈咗一陣，我建議佢送上神經外科做個詳細啲嘅檢查穩陣啲。嚇？暈咗陣？龍仔，你暈咗一陣有冇事啊？頭先唔聽你講嘅，我樓上有冇事啊？嚇？無啦啦咁暈啊？點解你會嚇？冇嘢係嘛？阿龍仔，陣間咧就安排吹水同洋葱幫你照 CT 啊！
仔，跟住咧，老豆就幫你打 jab，一啲都唔痛㗎，你擔心啊？唔使啦，我啱啱叫咗陶姑娘準備啦。你揾咗嗰隻嘢？做咩啊？曹姑娘啲手勢好唔得嘅咩？咪係咯，佢出名快刀手嚟㗎，又快又準啊！唉，唔慌唔快啦，佢出名係殺手嚟㗎嘛。我成日同佢頂頸喎，佢明知啊我咁錫阿龍仔啊，佢仲唔有仇報仇咩？我費事睬你。喂，你咩態度啊？唔使驚㗎，陣間咧啲針吉一下嘅啫，唔痛嘅。嗱，最多 Ben 哥哥咧陣間又唱首歌俾你聽，好冇？你唱咩歌啊？有隻雀仔跌落水，跌落撞鬼你啊！我哋救我啲細路仔，你癲㗎？歌啫嘛。曹姑娘，老豆，不如我同你換好唔好啊？好，梗係好啦，梗係好啦。唔該晒喎。哦，阿仔，哥哥幫你打下。如你所願啦，爸爸。啊，走啦，龍仔，拜拜。唔使驚㗎嚇，爸爸同你打咧，一啲都唔痛㗎。唔該。唔使。嗱，而家咧我開始同你消毒㗎啦麻煩你啦，藍姑娘。嚇。你個衰仔啊！幾陣時學人哋咁樣叫我啊？老豆，你今日係咪要去上堂啊？唉，你病咗啊嘛，爸爸唔翻學㗎啦。總言之咧，我一收工就即刻陪你，OK？好啊，嗱，我哋開始㗎咯喎，你唔使驚㗎，唔痛㗎。有爸爸幫我打就唔會痛嘅。 OK，咁你係乖仔啦。嗱，係咪唔痛啊？唔痛。爸爸梗係唔會呃你啦。唉，咩都照過晒啦 ，X 光片、CT scan 全部都做齊，硬係咧睇唔到阿龍仔個腦發生咩事。照唔到，即係話個腦冇事，咁就好咯。真係冇事就好咯，但係我擔心佢咧，唔知會唔會有啲咩潛伏性問題啊嘛。你都識講啦，照個 X 光，照個 CT，冇事就係冇事，儀器唔會呃你㗎。儀器梗係唔會呃我啦，但係人嘅身體咧會啊嘛。你記唔記得上次嗰個僆仔啊？咧叫你磚頭醫生嗰個啊，佢咧都照咗2次 CT 啊，先照得到。原來佢有內出血㗎。你咁擔心嘅，我同莊醫生商量下，幫龍仔照多次 CT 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咁樣咧穩陣啲啊。喂，警察又話一齊食晏嘅，咁耐未到嘅？你唔使睇錶啦，佢喺嗰邊咧溝緊女啊！唉，呢個殘波真係溝女溝到飯都唔食都得。唔係咩叫重色輕友，有殺錯冇放過？咪係由病房溝女溝到落嚟強天喎！唉，頭先都唔知係咪真心睇我龍仔嘅。哇！你咁講嘢嘅，我頭先真係真心去睇下龍仔㗎。不過咁啱咧，個婦產科護士就問緊我攞電話。喂，我一聽到龍仔話冚穿個頭啫，我電話都唔俾佢，即刻飛過去睇龍仔啦。你飛撲落啲女度就真啦。嗱，我唔準你咁講喎。咁我講事實啫嘛。算。喂，不過你知我不嬲做人嘅原則啦，就係對啲女無需真心，但係我對啲仔咧就絕對係痴心情長嘅，所以咧有好嘢益你哋。嚟，哇！曲奇餅慈善券，仲成20幾30張，買咁大沓，你幾時變得咁有善心嘅？你買咁多張做咩啊？係啊，原來咧阿英咧佢係做義工㗎，係頭先我幫佢買嘅。喂，你係講到明對啲女唔係真心啊！咁我求神拜佛，你千祈唔好搞我神經外科啲女護士啊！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間你 hurt 到人哋，搞到人哋無心工作，要我哋分擔埋佢嘅工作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嗱，分擔咧就一定要分擔㗎啦，不過咧就唔係工作，就係你哋同我每人分擔10零張餅券咧。邊食得晒啊？唔好搞我啦！唉，你咁多女朋友，或者俾前面嗰個阿姐啊，阿龍仔又唔食甜嘢喎，話唔係阿魚仔同阿美雪啦，喺出邊啦。唔怪得之前血極婆婆佢都唔肯做手術啦，原來佢唔想好返，等佢屋企人可以關心佢多啲。你諗下，一個70幾歲嘅老人家，竟然用啲咁嘅方法引人注意，佢啲仔女係咪要好好地反省下？好在之前呢，你日日喺佢床邊同佢傾偈，先知道真相咋。估唔到你都幾細心嘅喎。每個人都想自己身體健康嘅，如果一個病人都唔想醫好自己嘅病嘅話，佢背後一定有啲原因。如果我哋可以做多少少，行前多少少，我哋醫翻嘅就唔單止一個人嘅病，仲係醫翻好成個家庭。因為一個有病嘅病人會影響佢嘅情緒，而佢嘅情緒又會影響埋成個家庭。好似好有體會咁喎。冇啊，我都係聽啲前輩講啫嘛。係啊，美雪啊，今晚阿爸咧約咗一件頭嚟食飯，你嚟唔嚟啊？
好啊。哇！啲蘋果幾爽喎。食得到？哇，腰姐，你仲切？夠啦，食唔晒啊！乜原來我切咗啦，唔記得咗添，我仲以為自己未切啊。腰姐啊，呢排你好冇記性喎。係咪嫌我老懵懂先？點會咧？我係嫌你啊，話過買芒果俾我食噶嘛，冇件事。哦，有啊，我今日切俾你嚇。誒，腰姐，你仲切啊？好多咯唔緊要啦，生果有益，我幫你食晒佢。都係一件怪啊。誒，呢套電視劇都係講醫生嘅喎。哎呀，今集咧會講到嗰個主角會做一個顱頴管瘤切除手術㗎。呢種腫瘤通常發生喺細路仔身上。師傅啊，我記得同你都合作過一次。哦，嗰次嗰個腫瘤特別大，我哋要分2次切除噶嘛。成個手術過程我哋要錄低晒㗎。係啊，咁可唔可以借俾我睇下？哦，嗰個碟喺度啊，我攞俾你。一件頭啊，其實顱頴管瘤咧有啲咩特別㗎？其實咧，顱頴管瘤嘅特別之處咧就係有70%都係發生喺小朋友身上嘅，佢會令到內分泌嘅功能異常啦，就算去到青春期都好似冇咩發育過咁㗎。啊，雖然去咗心胸肺外科都冇生疏到。阿爸仲同我講啊，顱頴管瘤雖然係良性瘤，但手術嘅難度咧仲會惡搞過啲惡性腫瘤㗎。不過你入咗心胸肺外科，應該都冇乜機會遇到呢啲手術㗎啦。一件頭啊，將來咧，如果我入咗神經外科咧，可能有機會同你做呢種手術㗎喎。不如你講多啲上次你手術啲嘢俾我聽啊。嗰次嘅腫瘤由於部位心胸間細，再加上有腫瘤鈣化嘅現象出現。你兩位大醫生啊，連隻 DVD 放喺邊都唔記得，一陣又話響房，一陣話俾咗你。總之我今晚咧就揾翻出嚟，聽日借俾你啦嚇。你係字好講啊！我攞飲咪要啊？唔使啦。件頭有啲信啊，攝咗落我度。唉，又係佢寄嚟㗎。唔使唔認啦，見你每日都收到風，淨係睇啲字跡佢都認得出啦。喂，你嗰位唔需要刻意去經營，又唔需要管接管送嘅非一般港女，都幾有耐性喎。查實咧，你嘅寂寞的心冇俾佢打動到啫。喂，男人老狗唔係八㗎你。話時話，我收信呢單嘢啊，唔好真係同人講啊。你係咪同邊個講咗係嘛？放心啦，冇咁口疏嘅。算你。早晨。早晨。係喎，你今日 off 㗎喎。你話好啦，我今晚仲要 on call。隻碟咧我揾翻啊，喺個書塔個櫃桶，你自己炒。拜拜。拜拜。死啦！佢話邊個櫃桶咧？點解突然間翻嚟嘅？我今日 day off，諗住翻嚟攞幾本參考書啫嘛。咁食得晏未啊？我就落堂噶啦，我落個麵你食咧。唔使啊，我唔餓。美雪啊，難得放一日假，應該早啲通知我哋，等我訂定台同你食飯啊嘛。而家仲講得切，我訂台，順手留埋你最中意食嘅鹽焗雞。唔使搞咁多嘢啦，爹哋，我攞幾本書走噶啦。女，睇你個樣冇離神氣，好似人哋失戀咁，係咪咩煩惱啊？邊有啫？乖女啊，嗱，你要記住，無論你有咩大中細嘅煩惱，萬大事有爹哋，你一定要同我真情剖白就得㗎啦。落堂啦。係啊。啊，不如今晚我哋一齊出去食餐飯啦，好嗎？唔使預我啦，你哋食啦。我想爭取時間翻宿舍溫書。佢個口就咁講，但係我硬係覺得佢有啲唔妥。我可唔可以入嚟啊？入嚟啊！同你傾下。
做咩啊？係咪爹哋同你講話我唔開心啊？我都同佢講咗我冇嘢咯。唔單止係你爹哋，我都覺得你有啲嘢唔妥。你話俾我知，係咪仲嬲緊我啊？我點解要嬲你啊？我知我瞞咗你咁耐係我唔啱，不過我希望能夠體諒我，因為當其時我啱同你爸爸分開咗。點樣轉個頭你就發現有咗我，但好彩你知道遇咗爹哋。我出世之後，你本諗住等我大啲先同我講，但係拖下拖下就搞成咁，係咪啊？你真係放唔低呢件事，咪唔同你講對唔住。算啦，我根本都冇再嬲你。係，當我啱知道件事嗰陣，我真係好嬲你瞞住咗我咁耐。但係當我冷靜翻落嚟諗，我好明白你有你嘅苦衷，同埋成件事上高，我哋幾個都有 suffer， 根本就唔可以怪邊個。如果你唔係嬲我嘅話，點解最近你咁少翻屋企啊？我呢排真係好忙啊！你唔好亂諗啦，媽咪。生女都唔知女心肝咩？感情上嘅問題？媽咪啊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自己識 handle 噶啦。我知你係叻女嚟嘅，不過你要記住，無論咩困擾都好，媽咪永遠都企喺你身邊，永遠都支持你，永遠都做你嘅聆聽者。我覺得個頭好痛，間中又好暈喎。咁啊，咁你可能呼吸正常，脈搏正常，血壓正常，抽血結果都冇嘢。X-ray 同埋 CT scan 咧都話冇骨折，亦都冇出血，冇血塊。你而家可以放心晒啦。阿龍仔啊，身體仲健康過你啊！唉，直頭一天都光晒啦！哇，頭先啊嚇到我真係鼻哥窿都冇肉啊！或者一陣間咧，老豆同你出院，然之後咧食翻個開心鱷魚套餐，跟住咧睇埋《哈利波特》大結局好冇？真嘅？梗係真㗎啦！唉，唔好阻住人哋溫馨啊！啊，你兩隻嘢啊！唔係喎，阿仔啊，我唔記得咗呢個禮拜咧，我要測驗啊！我呢個星期要鋤書，唔得閒陪你添。你唔好咁啦，呢個星期唔得，不如下個星期啦，好唔好？下個禮拜又下個禮拜，你次次都係咁講㗎啦。仔啊，其實咧，自從你入咗醫院之後，老豆日日都陪住你㗎，根本都冇返過學，老豆仲要讀書㗎。你乖啦，你唔好咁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出去問下契爺，睇下你係咪出得院，然之後我返屋企啦，我哋你乖乖哋。仔，你做乜嘢啊？嚇！我覺得好唔舒服啊！嚇！無端端做咩唔舒服啊？嚇！咁你有冇頭暈啊？嚇！有啲啦。嚇！有頭暈啊？嚇！咁你有冇想作嘔啊？嚇！樣樣都有。樣樣都有，唔係啩？冇理由嘅喎，你明明冇事㗎。阿仔你唔好嚇我，阿仔你唔使驚啊！我只係問下佢哋發生咩事，你瞓下先，你瞓下先嚇，唔使驚啊，我會翻嚟啊！張醫生點啊？嚇！其實你個仔份報告咧，我已經重複睇咗幾次㗎啦。每一項檢查都顯示你個仔係完全冇事嘅。佢上次撞親個頭流血，都只係皮外傷，個腦完全冇受影響喎。唔係咧，我個仔咧真係有事㗎。我問佢：阿仔啊，你見點啊？佢話有作嘔，有頭暈喎。求見佢咁樣，我先至打攪你哋嘅啫。你唔好咁緊張啦。咁你頭先係點樣問你個仔嘅咧？我咪問阿仔啊，你有冇作嘔啊？佢話有。阿仔啊，咁你有冇頭暈啊？佢又話有咯。跟住你再問佢有冇頭痛，佢又話有。你再問佢有冇手軟腳軟，佢都話有啊嘛。係啊。女護士，你做護士做咗咁多年啦，日日都跟醫生巡房，我諗你大概都知道問症係唔應該咁問㗎噃。龍仔只係得7、8歲，可能佢唔係咁清楚自己嘅身體狀況。你用提醒嘅方式嚟到問病徵，好容易令佢覺得佢真係有呢啲症狀，於是咪答你樣樣都有咯。咁佢自己話自己唔舒服在先㗎嘛，咁我梗係問佢㗎啦。總言之咧，我覺得一定有啲嘢唔妥，佢先咁講嘅。我哋雖然跟足程序幫佢檢查，但係既然龍仔話唔舒服，為安全計，我建議徹底幫佢檢查多次。好啊，咁好啦，檢查多一次。咁晏蝕晒水添，咁夜邊有做匿喺度？做咩你會喺度㗎？佢
記得呢度有嘢食，所以咪入嚟攞咯。你唔係同你老豆講話作嘔冇胃口嘅？不過之前咧你咁樣撞親個頭，可能會影響你個腦，令到你唔會覺得肚餓。不過你而家識肚餓，即係冇事啦。我唔係㗎，我有事㗎。唔使，我而家啲都唔肚餓啦，我真係唔舒服㗎。真係唔舒服喎，咁唔得掂喎。等我揾醫生同你打支針，而且咧仲係最粗最長嗰支，咁樣先可以醫好你啊！唔好啊，我最驚打針㗎啦，我冇事啦，我好翻晒㗎啦。咁而家即係點啊？一陣間有事，一陣間冇事，你到底有事定冇事啊？教我話咧，你唔舒服咧就係假，喺度扮唔舒服咧就係真。搞到你老豆鬼死咁擔心，你咁曳啊！我話俾佢聽啊，叫佢好好地教訓你。唔好啊，唔好話俾我老豆聽啊！知驚嘅咩？知驚你當初就唔應該講大話，而家求情啊，太遲啦！喂，你唔好以為喊幾聲我驚你啊！喂，唔好喊啊！你咁樣會嘈醒隔離啲病人，聽唔聽到啊？唔准喊！媽，快啲食咗佢，我暈你啊！好好味啊！我都唔明你嘅，餓到七彩仲喺度詐病。呢個世界人哋就望快啲出院，邊好似你咁樣啊，望住耐啲㗎。如果我唔喺醫院，又點可以成日見到老豆喎？哦，你詐病就為咗想見你老豆？係啊，老豆佢成日都咁忙，個禮拜又要開嘢，而家又要讀書，成日都唔得閒陪我。我明啦。你冚親個頭入咗醫院，老豆好緊張，日日嚟睇你，所以而家你好翻晒，你都喺度詐病唔出院。護士姐姐，千祈唔好同我老豆講話我呃佢啊，佢就好嬲㗎。咁啊，好啦，我應承你唔同佢講啦，握手指啊！不過咧，你都要應承我喎，聽日同老豆講，你話嗱，我好翻啦，冇事啦，可以出院啦。嚇？咁我而家打俾你老豆啦。好啦，我應承啦。做咩啊？你驚出咗院，老豆又唔得閒陪你？下個禮拜要交份剪貼話，要我哋同爸爸媽媽一齊做，老豆就唔得閒理我啦。我原本諗住過咗期至出院，咁咪可以唔使交咯。點知而家又要出院，咁點算啊？咁你老豆一邊做嘢一邊讀書，真係好辛苦㗎。到時我成日就俾嗰啲同學仔笑我係高兒仔啦。好咯，咁我送佛送到西，嗰份勞作我幫你搞掂埋佢啊！真嘅，多謝你啊，護士姐姐，你好好人啊！咁但係如果嗰幅剪貼話你老豆冇幫手做，咁會唔會呃老師又唔得喎？咁點算啊？不如我幫你剪貼先啦，貼剩嗰幾塊就叫你老豆幫手貼埋佢，咁計落佢都有份做啊！係喎，多謝你啊，好好人姐姐。好啦，快啲食啦！多謝一康哥哥。阿仔啊，你都係唔好食住啦，等阿契爺咧咁檢查報告出咗啦，你先好食啊！點知你使唔使戒口啊？冚親個頭都要戒口，你有冇緊張得滯啊？檢查報告喺度。冇事？唔係啩？檢查結果同之前完全一樣，你個仔健康過你。唔係喎，阿龍姐明明話唔舒服㗎喎。老豆，其實我而家已經冇唔舒服㗎啦。阿仔啊，如果你真係有唔舒服嘅話咧，你唔怕話俾老豆聽喎？我真係冇唔舒服㗎啦，我直頭覺得好舒服添啊！嗱，契仔都話好舒服啊，咁你唔使擔心啦。佢之前話周身唔舒服，我諗係心理因素影響啫。
咁我就好安心啦。咁得啦，安心俾佢出院啦，係嘛？直頭鋸把慶祝咯，龍仔嗬。誒，等我仲買咗盒朱古力嚟探病，咁依家咪可以收翻。誒，禮物出門，恕不退換。龍仔食朱古力，哇！咦，阿仔啊，你一個人攞2粒，會唔會大貪咗少少咧？嚇！ 1粒係俾我嘅，另外嗰粒係俾好好人姐姐嘅。嚇！好好人姐姐？嗯。阿仔，你有個好好人姐姐，究竟係點嘅樣㗎？佢都係護士嚟㗎，佢好好人，所以我咪叫佢做好好人姐姐咯。喂，護士啊，會唔會係琪琪碌冰又或者陶姑娘啊？唉，點會咧？阿琪琪同阿碌拎啊，一個咧就巴渣，一個就潑辣，至於嗰個鬼見愁，直頭好似咧死神落女咁嘅款，又點會好好人姐姐先得㗎？我話咧應該係第2間病房姑娘啊真。仲諗住請佢食1粒朱古力多謝佢添，點知佢又唔喺度。睇怕你嗰個好好人姐姐，梗係落咗奸頂啦。唔緊要啦，仔，嗰個姐姐對你咁好，爸爸咧一定想辦法幫你揾佢出嚟，多謝佢，好唔好？嗯。喂，龍仔，喂，執晒嘢咁，龍仔肯定出得遠啦。嘿，使乜講？我諗住同阿龍仔啊鋸扒慶祝添啊！鋸咩扒啊？不如嚟我度煲翻啖靚湯俾你飲，仲要煮一啲龍仔最中意食嘅招牌餸，好唔好啊？少姐出馬，咁就恭敬不如從命啦。多謝契媽。乖，聽到流晒口水啊！少姐，我咩啊？嚟你就嚟啦，多個人多鬆快啫，熱鬧啲啊嘛。多謝小姐。咁不如叫埋阿晶晶上嚟咯。又關我傻妹咩事啊？我冇，我頭先見到佢啊嘛，佢話今晚得閒，咁阿媽話齋多個人熱鬧啲，好。好，叫埋佢嚟啦。請我食朱古力。哇，好嘢，有好多餸。嚟，唔使等啊，唔使等啊，快食嚟。係啊，小姐，哇咁多餸，我哋食唔食得晒㗎？我一下唔記得咗，一件今日按 call 啊，咪煮多咗咯。食到嘅，食到嘅。小姐你放心，我號稱神級焚化爐，佢嘅幾碟家常小菜難唔到我嘅，我當攝牙啦啫。你唔好講咁多，開飯，大家食飯。喂，雖然係你主場啫，但話晒都係客人啦，俾下面好啊。啊，好笑啦！你同我個屋企人都咁熟，咁都叫客人？晶晶又唔同啦，第一次上嚟，梗係要優待下佢㗎。嗱，唔該晒阿康，少姐啊，一康咧成日大讚你啲廚藝咧拍得住個大廚啊！依次有機會上門試下你啲手勢，簡直係勁 lucky 啊！係啊，你咪聽佢亂噏啦，我中意煮㗎咋，不過我最中意煲湯喎。嗱，今晚呢個綠豆蓮藕湯咧，綠豆就寒涼嘅，蓮藕啊燥熱喎，我加一塊正氣嘅陳皮落去，啖湯就好飲㗎啦。小心熱啊！啊，唔該晒你。你啊，咪成日淨係識得掛住招呼我至得㗎。咪係，乜都 lady first 扮晒 gentleman 咁。龍仔啊，總之我着條裙上嚟啦。唉，怕咗你啦，又冇人幫你筆啊，依家咪幫你筆咯。喂，係，我轉頭再打翻俾你啊。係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呢隻係咪電視台嗰個公仔？乜你中意呢個公仔㗎？係啊，係咪好得意咧？而且呢個公仔啊，仲係特別版嚟㗎，我想買都買唔到啊！呢張相我係喺 fans 網站上面 download 落嚟啫嘛。係啊，呢個公仔啊，好難買㗎。我聽人哋講咧，要喺電視台嘅員工先至買得到㗎。乜原來你都唔識電視台啲人㗎？我問成個劍擊隊，阿 Ricky 叫我問阿 Sam，阿 Sam 叫我問你。咩話？揾教練？乜原來佢識得電視台體育組啲記者㗎？咁我一於問下教練，叫佢幫我買隻公仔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夜仲打攪你。好啦，你都早啲瞓啦，拜拜。細佬，3更半夜仲講電話啊？唔使瞓啊你！有咩電視台，有咩公仔啊咁？媽，你做乜偷聽人講電話㗎？係你自己講得太大聲咋？你講個公仔係咪頭先阿晶晶食飯嗰陣時提嗰個公仔啊？
晏啊媽，我眼瞓要瞓覺啦。喂，同朋友講電話雞啄唔斷，同阿媽講多兩句都唔得係咪？咁你聽日都要翻工㗎嘛，你都早啲瞓啦，早啲休息啦，瞓啦瞓啦，早啲瞓啦。嗯。唔好意思啊，天下廟道爆水喉，呢度落晒。我屋企就係總站嗰度啫，唔該你車埋我去啊！我唔係唔想車你，前面封晒路啊嘛，我都要喺度掉頭走。我去咗邊度啊？啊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我明明出嚟買餸㗎，我又未買餸，我啲錢又喺度，真係冇用到啦。咁我梗係喺邊度？呢度係邊度啊？我梗係喺邊度？我梗係喺邊度啊？我喺邊度嚟㗎？小姐，嚟飲啲嘢先啦，放鬆下會好啲㗎。點會咁㗎？我頭先真係咩都唔記得晒，唔記得去買餸，又唔記得點翻屋企喎。唔係咁啦，老人家記性唔好有乜咁出奇啫？我都係周不時記唔到嘢㗎。但係唔會咁差係嘛？我頭先個腦真係一片空白㗎喎。咁你介唔介意話俾我知你最近係咪真係成日記唔到嘢？你又唔使兜個圈嚟問我。係咪有老人痴呆嘅？係，我呢排咧係成日都記唔到嘢。不過我一直都安慰自己，只係一時間啦啫。點知遇到頭先咁，我真係知道大件事啦。我睇電視啊，話啲人咧有老人痴呆嘅咧，就連返自己屋企都唔識嘅。我以為啊，做戲係咁做啫。點知而家真係喎，都唔知點算。唔使咁驚住，最緊要咧 check 清楚先，睇下係呢個病啊定係其他嘅問題。不過我覺得你最緊要話俾子樂知喎，千祈唔好話俾阿大官同小姐知啊。點解啫？佢哋係醫生嚟㗎嘛，佢識得點樣幫你啊嘛。係，不過我照顧咗佢咁多年。我唔想我臨老嗰陣時調翻轉頭要佢哋照顧我，係個包袱咁啫。你應承我，唔好話俾大官佢哋聽啊，好嘛？好好好，我應承你唔講俾佢聽。不過你都答應我一定要睇醫生喎。係啫，我驚真係驗到老人痴呆。事到如今唔可以諱疾忌醫㗎啦。不如咁啦，我陪你睇醫生啦。有人陪住你，就算有咩事都可以有商有量，咁你咪唔使驚咯。好多謝你。使乜客氣啫？我哋相識一場，我應該咁做噶嘛。我以前成日覺得你抌低咗個女，我一直對你都唔瞅唔睬。但係點知我有事嗰陣時候，你咁幫我，我真係好多謝你。你都係關心自我，唔係指住你先咁對我啫。我都冇嬲到你。不如咁啦，以前嘅事一筆勾銷，好冇？好。飲嘢。哇，妖姐，豆豉鯪魚、茄汁豆，全部都係罐頭嘢嚟嘅喎。呢餐飯唔似你作風喎。哦，係啊，我今日冇去到街市，真實話啦。唔係啊，你琴日話咗今晚唔加班，你諗住買條魚翻嚟蒸㗎嘛？我仲留定個肚添。係咯。我有咁講過咩？哦，我見啲魚咧唔係咁新鮮啊，所以我買唔落手啫嘛。咁都好過食罐頭魚啊，唔緊要㗎，識游水得㗎啦。下次先啦。咁你聽日去街市買餸，記得去埋銀行喎，順便。去銀行做咩？啊！你早幾日同我講話啲加幣定期聽日到期啊嘛，諗住去銀行問下佢哋仲有啲咩其他嘢搞啊嘛。
我知啊，我知。唔係喎，乜唔係澳元咩？要住話加幣啊！澳元係嘛？腰姐，加幣定澳元啊？啊係啊，我煲咗啲罐頭湯啊，滗出嚟俾你哋嚇。借湯咁有古怪喎。係咪有啲咩事咧？呢幾日嗰啲外幣跌得好犀利啊！我驚佢損手爛腳嘅。係喎，崩口人忌崩口碗。頭先你一講到啲定期啫嘛，佢即刻唔想講落去，慘啦！唔知佢蝕咗幾多添㗎？派你做探子打聽一下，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幫補翻佢。你知腰姐份人㗎啦，你擺明車馬俾錢佢，佢唔肯收㗎嘛。我點會唔知啫？咁我可以借啲加佢人工嚟幫佢嘅咩？哇！阿爸你真係良心老闆啊，善有善報啊！我唔望咩善報，我希望聽日有條游水魚食下我就開心啦。咁豆豉鯪魚都幾好食嘅。唉，攰鬼死！哇，點解咁多信嘅？尋日禮拜啊嘛，咪積積埋埋咁多信。係咯，冇手尾唔插翻佢嘅。喂，係我啊，唔好意思，啱啱人有三急，所以派漏咗，而家派一樣啫。唉，喂，吹水話先。我哋洗咗手未啊？好多大長攞快信啦講住明，誒唔係呢封你嘅喎，明太子跟住。呢封唔係我㗎，你㗎。又係我嘅。你呢個郵差點做㗎？成日派錯信。咁偶然派錯一封半封好閒啫。你仲講你上次啊先將個封信唔知攝咗去邊咋？好心你啦，有信咧就自然有信，冇信就梗係冇信㗎啦。不過咧，你信唔信到咧，到頭來咧都係冇信嘅。喂，呢位大師，你講嘢好圓，我唔明。我吹水話喺你面前，簡直甘拜下風啊！啊，冇你哋咁好氣啊！我翻房啦。嚇咁早？去廁所踎下。唉，喂阿兵，借你個詩聽下先。喂，你唔好亂抄啊！喂，我真係得咁多信咋？其實得咁多咋，不過佢哋有冇收埋咗呢啲信我就唔知啦。冇理由冇信嘅喎，唔通真係唔知攝埋咗去邊？誒，拳頭，你趴喺度做咩啊？嚇！我揾嘢啫嘛。你揾嘢手幫手啊？我唔使啦。啊，係啦係啦，你翻房啊？嗯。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咧，有冇啲我嘅信攝咗喺你哋嗰度？哦，你揾信啊？係啊。好啊。唔該。美雪，你翻出嚟啊？哦，係啊，我先去廚房斟水啫嘛。喂，你沖涼未啊？你唔沖我沖先㗎。哦，你沖先啊。OK。嗯。早晨。早晨，近排好忙？不嬲嘅喎，你嗰邊唔忙咩？哦，都忙嘅。咁咪係咯。其實咧，我想話。誒，有 lift 啊！喂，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啊！部 lift 真係好似特別局促咁樣嘅。嚇？咁啊係啊！一個電燈膽咧已經嫌多㗎啦，兩個電燈膽直頭係慘死人啦！又八卦又識講嘢嘅電燈膽，望大個仔都係第一次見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又唔係唔見得光，有電燈膽殘到實一實都冇所謂㗎。呢一啲啊真係大方㗎啦，有啲咩直接講，咪就係難為我哋做兄弟嘅。我到啦，慢慢傾下嚇。拜拜。
頭先咧，你問阿魚仔點解佢冇寄信俾你啊？你點知我收唔到上單嘢㗎？幫我揞住個閉路電視。好似似曾相識咁嘅。喂，唔關我事啊！喂！今日真係忙到人都癲啊，連晏都唔得閒食，而家似翻個人啦。我就知你做嘢辛苦啊，特登帶你呢度食飯㗎。啲嘢都幾好食啊！不過如果俾你揀，你梗係希望坐喺度同你撐台腳嘅人係另有其人啦。咁講咩意思先？呢度咁浪漫啊，咁靚嘅環境，梗係同男朋友嚟㗎啦。係咧，你之前講嗰個目標人物，而家發展成點啊？我仲喺度努力緊。你都好啊，有得努力，總好過我啊。做咩啊？你唔係同我一樣俾人拒絕咗啊嘛？咁又未，我都未正式行動。你唔係啊嘛？上次買嗰個電話殼仲未送出去啊？衰多心啊！上次我買呢個之後咧，我驚佢唔中意喎，咪買多個咯。不過如果我揀嚟揀去都唔知送邊個俾佢好。你知啦，第一次送嘢俾男仔，如果佢唔中意嘅話，好似唔係幾好喎。小姐啊，你都要送出去先知答案㗎。我諗住咧揾個同佢熟啲嘅人問下佢嘅 taste。咁都啱嘅，咁問咗未啊？而家諗住問你咯，你同佢咁熟，你應該知道佢中意咩款嘅。我同佢熟，邊個嚟㗎？一件頭喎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，能修補即管修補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人便缺氧，熟悉的歌曲等於你合唱。將怎可是你我分開？可否改寫得像你我當初？還相愛，只可惜上集難逆轉，傷感的下集仍然未播。